歡迎你到個勁人數碼馬戲團，我叫 Ken， 我係你嘅領隊，俾你未見過隻領人，勁雅、心勁膽靈條同埋勁雅嘅容銳啊！啱唔啱啊，波波？梗係啦，Ken，我等唔到嚟睇你點搞啊今日。咁我哋唔好嘥時間啦，即刻開始個表演啦！不如我哋講其他嘢啦，不如你個名？我名係好弊啦，點解我唔記得我個名嘅？一入咗個數碼馬戲團，冇人記得佢嘅名嘅，控制唔到小失嘢之一就係你個頭腦，所以我就咁可以幫你創一個新名咯。我係咩名啊？係啦，成個馬戲團係會受 Gloinks 感染啦，同埋你要捉晒全部佢哋啊！佢係咩嚟噶？我開心你問咗啊！佢哋係同埋佢哋做咩噶？係咪佢點樣？阿 Cosmo 抽獎咗，點解冇人話俾我聽嘅？喂 Gango，你應該撞佢哋啊！吓？你應該唔好撞佢哋啊 ，Pomni 仲喺嗰度噶。做啦，會好正噶。做啦，唔係我會話俾你聽 Ragatha 嘅招獎嘢噶。